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啦，希望大家仲記得上次同大家提過嘅119篇嘅一啲嘅結構啦，同埋咧佢有啲特別嘅用語啦。咁咧就同埋佢同呢個智慧文學之間嘅關係。咁呢啲咧都係幫助我哋咧繼續嘅嚟到去深入去理解呢一個詩篇119篇嘅。嗱，咁今日咧就你可以話係引言之後嘅第一講啦，或者我哋叫做第二講啦嚇。咁樣我哋今日咧就選呢個第一節至到第16節，即係頭希伯來文嘅兩個字母呢16節嘅經文咧嚟到去討論或者分享一下。嗱，咁呢兩段嘅經文咧就好似我一開始喺上一個禮拜同大家講嘅詩篇119篇同智慧文學之間嘅關係咧。咁我哋就話咧，呢個係你可以話咧，當係一個正常嘅軌跡嚇。乜嘢叫正常嘅軌跡咧？嗱，其實我哋完全係冇即係唔係貶義啊，即係唔係話呢個講法唔啱嘅。嗱，其實呢個講法咧，好多時候咧都係啱嘅，因為咧我哋其實都係大部分嘅時候咧，其實可能都活喺一個正常嘅社會度嘅。咁但係當然人最麻煩或者最難處理嘅咧，就係我哋突然間面對一個反常嘅社會，或者一個咧無常嘅情況嚇。咁至於你話人生我哋之前講過不如意之事十常八九咁樣嚇，咁係咪真係咁咧？其實又未必係嘅，因為咧我哋喺上帝嘅恩典同埋祝福之下咧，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好似羅馬書所講係咪啊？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上帝嘅人得益處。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咧喺每一天嘅日常小事裏邊咧，其實我哋都經歷好多上帝嘅恩典。咁所以咧，其實呢啲你可以話都係一啲正常嘅時刻。不過咧，一稍為遇到反常或者無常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嘅感覺非常之唔好，我哋就會將嗰啲嘢咧嚟去放大，係咪？咁喺呢個放大嘅過程裏邊咧，好似咧好長好耐，充滿咗好多咁嘢。嗱，其實如果我哋細心一想嘅時候咧，又未必係如此嘅。嗱，我哋唔打算去劃分究竟你同我嘅人生係邊啲係正常啊，或者係正常嘅多啲啊，無常嘅多啲啊，反常嘅多啲？呢啲其實都冇意思嘅。點解咧？因為按照楊醫咧喺呢個創世記所講嘅即係創造嘅智慧裏邊咧，其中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我哋每個人都要從上帝裏邊咧得咗一份嘅禮物，係嘛啊？咁呢份禮物係點嘅咧？咁其實你同我都唔知，你同我亦都冇得選擇因為禮物啊嘛，禮物就唔係我去揀噶，禮物係俾禮物嗰個人去揀噶嘛，係咪就唔係好似我哋今日咁我揀咗樣嘢你送俾我啦咁樣，就唔係咁樣嘅而係咧送禮物嘅人按照住佢嘅心意，亦都深知嗰樣嘢對我哋嚟講係最好嘅，然後佢就俾我哋。咁所以咧，我諗我哋唔去討論乜嘢叫正常多啲反常多啲無常多啲呢個問題咧，可能咧只有咧上主先知道，並且咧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每個人咧都係因人而異嘅。嗱，所以咧我哋翻嚟去睇呢個詩篇嘅第119篇嘅第1至到第16節咧，我哋就可以睇下其實正路嚟講應該係點咧正路嚟講係點嘅。嗱，咁我哋或者咧先睇下1至8節。咁而家大家熒光幕上邊咧，你就見到咧，我已經將1至8節嘅經文咧嚟到打晒出嚟。並且咧，你見到我咧特別係用黃色底咧去襯托咗幾個字係嘛，包括咗律法啦、法度啦、道啦、訓詞啦、律例啦、命令啦同埋判語。嗱，如果你留意去睇一睇啲咁多個字裏邊咧，其實咧就已經用咗7個唔同嘅即係字咧嚟到去形容我哋所成日講嘅詩篇119篇就係講上帝嘅説話啦咁樣，或者講律法啦咁樣。嗱，但係咧係有已經我哋話咗上個次我哋介紹咗啦，有9個嘅用語。咁而家咧單喺第1至8節咧就出咗7個唔同嘅用語。嗱，至於啲用語特別嘅針對嘅係啲乜嘢嘢咧？咁或者咧大家就要睇翻上一次嗰個嘅幻燈片啦。咁上次我都講咗本來話即係可能喺留言嗰度出到，但係結果出唔到。咁好多謝即係有人提醒我咧，可以喺 post 嗰度 post 咗嘅。嗱，咁我其實咧 post 咗出嚟嘅。咁如果大家睇得到嘅話咧，你可以咧就即係下載咗佢咧，咁可能咧就清晰啲。如果唔係真係咧，你就播翻上次條片去到嗰度咧，停一停佢，揾個相機影一影佢或者如果你用手機嘅仲簡單啦，cap screen
即係截咗張圖出嚟，咁咧你就可以咧慢慢咧嚟到去令到佢更加，你一路睇119嘅時候咧，你就可以 drop 下呢9個用語嘅即係用法有啲咩唔同。嗱，但係呢度一開始嘅時候咧，如果大家留意下第1至到第4節，特別咧喺第1同埋第2節咧就好有乜嘢？好有詩篇第1篇嘅味道係嘛？行為完全遵行耶和華律法的，這人便為有福係嘛？遵守佢法度，一生尋求嘅人咧就有福啦，係啦。而呢啲人咧不做非義嘅事嘅，就淨係遵行上帝嘅道嘅啫，係嘛？咁呢個咧讓我哋咧想起咧呢個詩篇第1篇係嘛？即係不從惡人的計謀，不坐罪人的椅，不站罪人的道路即係不坐褻慢人嘅座位咁呢啲咧就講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嘅人咧，呢個就有福啦。咁呢度咧就唔單止係你可以話咧同詩篇第1篇咧嚟到去做一個嘅對應，詩人咧即係119篇嘅詩人咧更加直接嘅嚟到去話俾我哋聽，我哋咧係需要嚟到去有呢一個咁樣嘅一生嚟到去尋求，咁然後咧我哋嘅生命咧就係有福嘅嗱呢一個咧就好重要嘅就係話既然上帝第4節已經將佢嘅訓詞吩咐咗我哋咧。大家仲記得訓詞咧，就係講緊上帝俾我哋一啲嘅即係規範一啲刻咗落嚟嘅嘢，就要我哋咧去殷勤嘅遵守然後咧特別留意下第6節同埋第8節，我看重你一切嘅命令，就不至於羞愧。我必守你的律例，求你總不丟棄我。嗱，咁呢度咧都提到一啲咧，我哋即係提到嘅羞愧或者丟棄嘅問題咁即係換説話嚟講咧，詩人其實喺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咧鋪排住佢一路落去會同我哋一齊去經歷呢個屬靈嘅掙扎，就係話咧喺我哋現實生活裏邊我哋面對好多人攻擊我哋會令到我哋去即係覺得好醜嘅、羞愧嘅，甚至乎我哋覺得咧俾上帝丟棄我哋。但係詩人一開始咧就幫我哋咧先建立咗一個好正確或者好重要嘅觀念，就係話無論得時不得時，無論係乜嘢時間，我哋咧都需要咧嚟到去遵行耶和華嘅律法，去聽佢嘅説話你特別去留意喺詩篇119篇嘅第1至8節咧，其實用得最多嘅咧就係遵行嗰個字係嘛第一節遵行耶和華嘅律法。第2節遵守係嘛？咁而第3節咧又繼續講遵行咁然後咧第4節殷勤嘅遵守，第5節亦都有遵守呢個字跟住第6節就係看重係咪咁同埋學第7節嘅學看重同學同埋守第8節嘅，咁其實咧都係有呢個遵行同埋遵守嘅意味喺度嘅所以弟兄姊妹一開始嘅時候咧，詩篇119篇1至8節。俾咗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就係我哋咧要去遵守，要去學習，要去牢牢嘅記得記得乜嘢？記得上帝對我哋嘅吩咐。咁我哋可以今日透過啲乜嘢去認識上帝咁當然我哋咧就透過我哋嘅聖經透過我哋嘅聖經。唔單單係新約嘅聖經，我哋好熟嘅或者我哋比較熟啦，唔好話好熟啦，係咪而且咧，我哋係需要咧去學習舊約嘅經文，因為咧其實主耶穌基督都係讀舊約，係咪或者咧，如果你記得保羅我哋大概最熟嗰句啦，係咪聖經都是上帝所默示的，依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呢度講緊嘅聖經係乜嘢？係講緊舊約嘅聖經。所以咧係對我哋有意思嘅，咁希望我哋都能夠努力嘅嚟到去學習。咁喺度咧一開始嘅時候就有一個咁樣嘅吩咐。好，而家我哋可以睇下一張嘅幻燈片咧，我哋就落到第2個嘅即係9至到16節喺度咧，就去轉咗去用一個所謂少年人咁呢個少年人咧，當然你可以話係年紀啦，係咪咁當然亦都我哋今日嘅説話就係可以話我哋一個初信嘅信徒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呢度咧就講緊中文聖經就話少年人用什麼潔淨他的行為咧？如果我哋睇翻英文嘅翻譯咧，呢個説話咧更加清晰。佢話 How can a young person， 我哋頭先講咗啦，唔單止係年紀嘅，我哋屬靈嘅生活
stay on the path of purity。係咩叫係 stay on the path？ 嗱，呢個咧先至係咧詩篇第119篇嘅第9節嘅重點，或者咧係9至16節嘅重點，就係話我哋點樣喺生命嘅路上面，嗱講 young 嘛，咁即係話你會成長嘅係咪？喺你成長嘅道路，嗱頭先1至8節咧係一個好普遍嘅即係你可以話咧係好普遍嘅真理我哋去遵守。但係呢度咧特別係講到我哋人生其實最重要嘅指引係乜嘢咧？就要遵行你嘅話。留意呢度咧係出咗第8個字啦，就係話呢個字。大家仲記得話咧係代表咗上帝嘅一個能力，上帝嘅一個即係説有就有嘅能力，係講緊上帝對我哋嘅吩咐，係一個需要我哋有行動嘅然後就話咩第10節，我一心嘅尋求你。喺我哋人生裏邊，你尋求緊啲咩嘢咧？求你咧叫我唔好偏離唔好行錯路唔好偏行己路然後咧就話我將你嘅話藏在心裏。呢個藏咧其實係 store up，即係話要將上帝嘅話語咧即係唔係匿埋，而係咧係好即係真係牢牢咁記喺我哋嘅心裏邊。然後咧我哋就唔會咧去得罪神又話你係應當稱頌嘅，因為你將呢個律例嚟到去教訓我。然後我就去用嘴唇去傳揚你一切嘅作為，一切嘅典章我喜悅你嘅法度，如同喜悅一切嘅財物呢個咧係俾我哋一個好嘅問題。究竟你今日中意啲咩嘢咧？你究竟係中意上帝嘅説話，定係中意出邊呢個世界嘅聲色犬馬咧？然後去翻我要默想係咪？晝夜思想你嘅訓詞，看重你嘅道路。呢個道路呢個字咧再一次出現。然後咧去到16節咧就嚟咗一個首尾呼應喺律例中係快樂嘅，同埋唔好忘記上帝嘅話。所以弟兄姊妹9至16節咧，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唔係淨係抄俾少年團契或者抄俾少年人，而係講緊我哋一生嘅道路，你究竟行喺邊一度？一生嘅路，你係咪行喺上帝嘅話語嘅裏邊呢？你係咪與上帝嘅話語一齊，而喺當中你感覺到上帝話語嗰種嘅甘甜，同埋上帝話語嗰種嘅寶貴呢？呢一個咧先至係咧即係9至16節俾我哋嘅重點。所以今日我哋要俾心機嘅去讀聖經，去背聖經，將佢藏喺心裏邊，免得我哋得罪上帝。好多時候我哋勝過試探，或者我哋可以做一個正確決定，就突然間個聖經卜一聲咁樣走出嚟，提醒我哋唔好做錯事。神嘅話語就能夠做到呢樣嘢。所以我哋好熟嘅金句咩？腳前嘅燈路上嘅光其實都係講緊呢樣嘢，卜一聲走出嚟。呢個就係上帝俾我哋嘅提示。呢一度係講緊我哋人生嘅道路。所以無論好似我咁走到60幾歲，只要我一日未返天家，我哋繼續都係走緊呢條天路。喺呢條天路裏邊，我哋點樣唔會行差踏錯呢？我哋點樣唔會被其他嘢吸引咗我哋走咗去呢？就係我哋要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勝過喜愛一切。呢一個就係詩篇第9至16節俾我哋嘅重點。盼望呢個都能夠帶俾你同我一個提醒同埋祝福。我哋一齊低頭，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因為再一次藉住詩篇1至16節119篇嘅1至16節提醒我哋，你嘅訓詞，你嘅律例對我哋嘅人生係幾咁重要。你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喺我哋人生裏邊好好嘅遵守你嘅話，好好嘅思想你嘅道，以致我哋時常都行在你自己嘅心意裏邊。主要幫助我哋好好嘅讀你嘅聖經，以致我哋嘅心充滿由你而嚟嘅智慧，以致我哋嘅生命喺任何時候都得到你自己嘅提醒，得到你自己嘅鼓勵，得到你自己嘅安慰。我哋多謝你咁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名而求，阿門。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去咗即係119嘅1至16節。咁我哋下一次咧又繼續睇啦。
咁可能咧又係另外一個境界。好，我哋今日咧嘅分享到呢度，拜拜。